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靈魂研究室。今日呢，我哋就快速咁樣切入個主題啦，因為我哋呢上一集呢就係、即係我發覺我哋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嘅，即係想講嗰條題目呢，又突然之間轉咗態啦，跟住之後呢，又講好多閒聊嘅嘢，跟住就變咗咁樣就變咗一集啦。係啊，兜嚟兜去，兜嚟兜去咁樣啦。呢一集本身係上一集嘅，希望大家唔好俾上一集悶親啦，純粹係真係有感而發咯。最近遇得太多人咁樣，我覺得人生就係咁，你永遠冇辦法去控制到下一秒會發生咗啲咩事。我哋真係喺開頭講一閒聊嘅時候，無啦啦就接咗落第二個題目咁樣啦。冇錯。好，我哋入正題啦。係啦，點解我無啦啦想講呢條題目呢？就係因為我啲同事呢，近排即係我哋公司近排有同事辭職，咁跟住之後呢，咁佢哋個個都好似好激動咁，即係點解會走啊？使唔使再傾下？呢個點樣？其實呢，我覺得佢又唔應該走，即係好多唔同嘅聲音。係。跟住之後佢問咁你覺得點啊 Coco？ 跟住我就覺得幾好啊，即係我就答佢係咧，幾好啊！我答佢其實幾好啊，咁我覺得咁呢樣係佢想追求嘅嘢，咁咪俾佢追咯。同埋偶爾轉下環境都係一件好事嚟。係，但係其實喺 manager 嘅角度唔係噶嘛，即係 manager 嘅角度就會覺得我咁難得先培育到一個人出嚟，咁呢個人仲係唔錯，肯幫我跑數嘅。咁突然之間佢話走就走咯喎，咁咪我之前啲心血咪付諸流水咯。即係會有咁嘅感覺，即係喺 manager 嘅角度，我係明白嘅。咁但係你都即係我就會覺得你唔會用你所謂嘅培育嘅成果，而困住咗一個人可以有更好嘅前途或者揾更加多錢嘅一個機會噶嘛。即係你唔可以咁樣去困住佢噶嘛。係啊，咁實際上你提供咗嘅嘢真係好實際，即係你提供嘅嘢你係唔夠人哋對方公司吸引，咁人哋咪走咯。係，即係好明顯佢嘅 package 係俾唔夠嘅。係啦，即係冇可能俾到嗰個嘅價錢啦，係 impossible 啊。咁就變相佢哋就覺得你咁冷靜嘅，咁跟住我就覺得係咩？即係唔通你都想走嘅？唔係，但係我會睇到係咁噶啦。咁而家呢一個世代係係啊，啲人係咁噶啦。又好出奇咩？即係譬如好似之前點解佢會講啲咁嘅嘢？好出奇咩？咁佢個身份係會講呢啲嘢嘅噃。其實佢已經幫咗你好多噶嘞噃。即係我會講呢啲嘅説話，但係呢，好似喺人哋眼中覺得我好似好冷淡咁，或者係對呢個世界好似乜都激唔起個興趣啊。但係其實呢，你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喺年頭嘅時候呢，我同大家講過話，其實我係想追求內心嘅平靜啊，我想唔要咁多驚濤駭浪嘅情緒喺我嘅生命入邊發生。所以但係有時候呢，我自己都會陷入咗一個迷思，就係究竟我係對呢一切嘅事情去睇淡咗啊，或者係我唔 care 啊，定係其實我係真係平靜去睇呢個世界呢？即係有一種我驚自己係假性嘅平靜，而導致其實我係好佛系，或者係我一個躺平嘅心態，係咁噶啦，生活係咁噶啦，返工係咁噶啦，人生係咁噶啦。定係其實即係點樣叫做真正嘅平靜呢？我有時候我自己都會有啲 mix up 咗。你覺得呢？你最深層嘅諗法，即係點解你當下會覺得係咁噶啦？咁你哋想點呢？即係你嗰下嘅心情，或者你嗰下到底喺度諗緊啲乜嘢呢？我其實係理解啊，我明白佢哋點解會咁做，我明白點解個同事會走，我明白點解另外一個同事會咁激動，或者我明白點解會講啲咁嘅嘢。咁我知道咯。Let's say 個情景 apply 落你身上咧，即係你係個主管。係。我其實應該都係會好 peaceful 喎。咁因為呢啲唔係由得我去控制啦嘛，你個人已經選擇走，我上司亦都唔會俾個好嘅 offer 你，或者係可以 apply 到喺你份薪工嗰個咁好嘅條件上，咁我唔放你走，我做乜要咁唔放過我自己呢？即係當然啦，我係覺得都幾唔開心或者可惜，會覺得又走一個，
唉咁條數點算呢？即係都會去諗呢個方法，跟住就會諗下一步應該點樣處理咯。而摩定係話我要夾硬留呢個人喺我身邊，即係好似一個唔愛你嘅人，佢要出軌嘅時候，你就要特登綁佢喺身邊咁樣咯。我會係咁樣嘅諗法咯。其實都係，因為我有時都會覺得以前嘅我都會覺得我辭職嘅話會唔會對唔住大家咁樣，即係或者係好似學完啲嘢我就走咁樣啦。但係其實我都會覺得，如果嗰份工作令到我冇進步空間嘅時候，我就會選擇離開咯。咁一嚟就係錢嘅進步啦，二嚟就真係你嘅成就或者係你所學到嘅嘢，你見識嘅增長。如果真係唔係話係增長得好大，或者已經係冇嘅時候，你所有做嘅嘢都係已經你會課思到你之後嚟緊5-6年都係做同樣嘅嘢嘅時候，我就會選擇離開咯。係啦，咁亦都係我以前都有個老師講過嘅，佢話佢以前喺一啲 architecture firm 嗰度做嘢啦，咁跟住佢做到一半嘅時候，佢就同佢老細講我想去外國讀書。跟住佢個老細就同佢講話你讀咩書啊？即係咩？你出去讀書冇用嘅，你留喺度繼續做嘢好過啦。咁樣同佢講，但係佢最後都決定咗係要去繼續讀書啦，就冇留喺嗰度做嘢。佢而家係做老闆嘅咁樣。咁佢都話過，一個老闆如果佢唔 support 下邊啲人去進步，或者唔 support 佢哋去即係進修去讀嘢嘅時候，其實呢一個唔係一個好嘅老闆咯。咁佢少咗冇人做嘢啊嘛，喺佢個角度覺得係啦，但係即係你如果嗰個人你係 admire 佢嘅時候，佢可能 let's say 有一日你公司需要人嘅時候，可能佢都會翻嚟咧。即係如果俾夠錢咁呢個都係我嗰個好 confuse 一樣嘢，就係咧永遠好似咧啲人辭職咧都好似一定要妻離子散、生離死別咧，唔會再翻轉頭咁 worse 嘅場景咯。即係好少會見到好來好去嘅。係即係可能我都理解唔到。我都好少會再同前僱主有啲乜嘢嘅聯絡，因為有時候可能真係你好多職場所積落嘅壓力，你其實一路忍嘅時候，你會去到最後一刻頂唔順。有啲人辭職其實係為啖氣而辭職。所以變相你積壓到最後一刻嘅時候，你真係唔會想翻去前東家度做嘢咁樣。係啊。我諗如果你係積壓咗好耐，但係你嘅前東家係表示理解而願意放你走，我相信個關係唔會去到咁 worse。就係大家我又想留你，但係我又唔會俾到一個更加好嘅 offer 你。但係我亦都唔了解點解你要走咯。我對你咁好嘅咩？係啦，你唔識感恩啊！即係好多僱主會覺得自己係，即係當然做老闆，你實一定覺得自己嘅手法一定係冇錯，或者係你自己嗰個喺即係我已經付出咗好多㗎啦。但係員工唔理解咯。或者喺現有嘅資源，我已經俾得足夠多你啦。咁樣其實所以我就理解，其實雙方都有大家嗰個博弈啊。大家嗰個心入邊嘅諗法係咩？所以我就覺得係咯，我都理解你嘅，我都理解佢。所以就會做到好似好平靜咁嘅思維啊！所以有時候我就係呢個時候我就覺得死啦！我會唔會係因為之前我哋自己都講就係話，其實我哋係唔應該失去對呢個世界嘅熱情啊嘛，同埋一個好奇噶嘛。咁去到呢個嘅時候，我算唔算叫失去咗呢？我又開始迷失咯。但係其實你做緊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唔介入人哋嘅事情。係啊，即係因為嗰樣嘢唔係發生喺你身上啊。我會唔會叫逃避咗？如果逃避嘅話，係你會講唔關我事㗎喎，咁樣咁呢啲先至係逃避咯。但係我覺得你有站喺雙方嘅角度去諗嘅時候，其實你都有喺因為呢一件事度做咗一個反思咯。係啦，咁所以我都覺得呢一樣嘢可能你今年都幾特別嘅。而家我哋去到8月嘅時候，Coco 話佢今年想追求平靜，就會發生好多事令到佢去反思，或者係去睇下到底我嘅選擇係啲乜嘢呢？即係我可能我想平靜嘅時候，我望住周圍發生嘅事情，佢好似
即係我可以好似好平靜咁樣去看待唔同嘅事情咁樣，而我唔去掂唔去摸咯。即係有啲似就係你會見到可能周圍都係一啲煲滾嘅水咁樣啦。咁但係你唔會跳入去，即係你亦都唔會去掂個煲咁樣咯。你會幫手熄火啦，可能，即係或者係同個人講啊，你個煲滾啦，你要熄火啦咁樣。但係你好似唔會再去參與呢一啲事情咁樣。即係唔會主動幫佢撳熄佢。係啦，冇錯。又好似真係，又好似真係，即係尊重他人的命運啊！我依家係學習呢一樣嘢啊。冇錯。可能過往你都會好有義氣地會覺得啊，唔得咁嘅喎，我要幫佢啊，即係或者係我作為朋友、作為好同事都好，我係應該係有義氣去幫佢哋嘅。但係我覺得你好似去到而家為止啦，即係2026年嘅一半嘅時候，真係呢啲事情令到你好似 calm down 咗咯，個人。都係嘅，但係我學識咗一樣嘢，就係雖然係話 calm down 咗啦，或者係對任何嘢好似個反應都冇好似以前咁大起大跌嘅時候啦，但係我學習咗係喺呢個入邊都會堅守自己嗰個嘅原則咯。即係有啲嘢唔得就係唔得咯，我會 say no。呢個係我覺得我今年內我係進步得比較多嘅事情。都係。我見你好猶豫，究竟 Coco 係咪真係 say no 呢？定係其實佢唔係呢？唔係，我反而係喺度諗緊，好似真係呢一個歲數，我唔知啊。我覺得最近有少少覺得自己好似卡咗喺一個中間位嘛。嗰個中間位就係其實我都係被人 remind 我先知道嘅一件事啦。佢真係好鄭重地同我講，就係話似乎我好似一路都困咗喺自己以前嘅角色，即係細個嘅角色，一路都做緊一個討好型人格嘅人啦。跟住好似真係做馬戲團嗰啲表演咁樣，一路俾人壓榨之後，我就選擇去迎合人哋。但係其實我而家已經係一個長大嘅角色嚟㗎嘛，即係我已經係一個有選擇嘅大人嘅時候，我唔需要再去討好人哋，或者係唔需要再受一啲壓榨我嘅人嘅限制咯。但係我好似依然，當我遇到呢一啲人嘅時候，我又會跌翻落去之前嗰一個角色咯。因為佢就俾咗一個好大嘅提醒我，就係我都同自己講啊，係喎，我好似仲覺得自己係細路啊。即係有時候可能你同屋企人生活，你好想獨立啦，即係一路好想獨立嘅時候，你一路離唔開你嘅屋企人，你依然都會係一個細路，而喺佢哋眼中你就係細路咯。真係我搬咗出嚟住之後，真係發覺同屋企人住嘅時光係真係好幸福。因為雖然即係你話啊，普通嘅溝通啦，可能你會覺得啊，其實都點解咁多嘅拗撬啊，或者係你會覺得其實啲嘢都係我自己做㗎啦。唔係，你搬咗出嚟係一份責任啊。嗰份嘅責任係完完全全要你自己負責咯。即係你以前喺屋企嘅時候，你雖然話好多嘢都係自己做嘅時候，但係天塌落嚟第一下都係屋企人幫你頂住咯。係，同埋你會覺得個屋企係屬於你嘅屋企人啊嘛。你會變相個參與度真係冇咁多嘅，即係有咩事你會問咗佢先。係因為係佢哋嘅屋企啊嘛。冇錯。係啦，咁但係當你有自己嘅空間、有自己嘅屋企嘅時候，你要去 manage 嘅時候，你真係會發覺有好多好細微嘅家務，或者係好多好需要花時間去處理嘅嘢，係你冇諗過咯。我會覺得係咁。唔使話去到咁後嘅，你由揾樓嗰一刻開始，你就已經係要你自己全權負責咯。你點樣同人溝通、同人交涉，點樣去揾到你自己中意嘅嘢，跟住中意咗之後點樣睇份 contract，其實都係你自己嘅經歷嚟嘅。人哋幫唔到你嘅。係啊。所以如果你要成長得快呢，搬出嚟住啦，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咯。嗰啲咩漏水啊、咩事啊、檢查啲乜嘢啊，好多嘢都要自己處理。冇錯。
所以我哋係講緊平靜，係內心嘅平靜。即係當然啦，追求內心嘅平靜唔代表你唔可以開心啦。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你唔係追求內心嘅平靜嘅咩？點解你仲可以咁大啲？唔係啊，我追求內心嘅平靜係對所有嘅事情我都可以。我覺得嗰個理解就係我對所有嘅事情都可以看得透，而我去用一個允許任何事情發生嘅一個心態去接納佢哋流入我嘅生命入邊，而唔會影響我呢一刻需要感受嘅情緒咯，或者唔會影響到呢一刻嘅生活嗎？我覺得應該要做啲咩就做啲咩咯。係。咁你覺得呢？即係現時為止。覺得啲咩？即係我覺得啲咩？即係你覺得自己做唔做到呢樣嘢？嗰個即係例如有100分，你而家覺得自己個 stage 係去到幾多分呢？因為我哋叫做一個 midterm review 啦，kind of。哇 KPI 咁啊！身心靈 KPI。OK 喎，可以喎。我覺得如果你話今年我要追求內心平靜嘅話，其實我覺得我自己有78分度。因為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對任何事情嗰個反應真係冇咁誇張，冇咁大啦，已經開始。我唔知係咪個人大個咗定係點樣，定係我真係有進步去刻意令到自己去學習呢一樣嘢，令到自己即係好似之前咁，我哋去聽講座啦，佢都話係容許任何事情進入我哋自己嘅生活，我哋嘅生命啦。唔知我真係有聽入耳啊，定係真係係一個好大嘅提醒咯，我覺得係定係我嘅生活係開始無聊咧，即係冇乜太大嘅波浪嘅時候，咁你咪體驗唔到太多嘅呢啲進步咯。所以其實轉工係好嘅，係啊，即係攞CC自己做例子就係、我都轉工轉得幾頻嘅人啦，尤其是今年嗰、個由上一年辭職之後，我轉咗第2份工啦，而係第2份工嘅時候，所遇到嘅人事物都係好唔同，但係亦都係每一次轉工都令到我發覺自己就係、我好似每一次轉工都依然帶住上一份工嘅習氣。我仲未好適應到新嘅工作嘅時候，就會發生好多事，令到我個人好 panic 或者係好容易就有反應啊。跟住亦都係但係可能因為我今年我追求好似係突破喎，我記得年頭我咁樣講係啦，即係突破都好，平靜都好，我都會覺得呢一啲都係我嘅一啲人生嘅突破咯。即係如果我唔去轉工，唔去轉換我嘅環境，我嘅薪金可能同以前差唔多啦，或者我所做嘅嘢根本就唔會係有一啲好全新嘅嘢去做咯。which 都係我覺得係一種突破嚟嘅，亦都係我覺得如果冇呢一啲嘅改變，即係改變環境嘅出現嘅時候，變相我個人都會覺得好平淡啊，或者係覺得冇乜挑戰咯，係啊，冇乜挑戰，同埋都會覺得學唔到一啲新嘅嘢咯。我覺得其實喺一間公司內，即係可能我覺得3年啦，你係時候要一係你就升職，一係你就轉工，一係呢你就要係真係立唔同嘅 task 翻嚟做。因為我覺得如果人一直喺同一個位置做同一樣嘢，其實你係會習慣咗，然而麻木咗。有好多嘢，或者你到時你習慣咗之後，你有少少可能想改革嘅嘢，或者用一啲新嘅方法嘅時候，你就會 say no。跟住你就會再一個封閉咗自己喺一個好舊嘅體制入邊。呢個係對你嚟講唔係一件好事咯。係，同埋一旦有一啲新嘅嘢出現嘅時候，你會第一時間會選擇起講。係啊，冇錯啊，就會變咗你口中之前講嗰啲人咯。係，即係 OC food 咁樣咯。係，咁我都發覺自己係即係 even 我轉工轉得頻都好，我都發覺自己係有呢一種嘅思維嘅。即係點解我會去到一個新環境嘅時候，我會覺得點解會咁嘅？點解會咁唔同嘅咁樣？跟住或者係我好似以前所用嘅嘢，我喺新嘅公司用唔到喎咁樣，咁我都會覺得真係好
崩潰嘅嗰下啲情緒。所以其實前排唔知有冇同大家分享過，其實思思嘅情緒真係去到崩潰到一個臨界點，係啦。咁嗰排真係好攰好攰嘅時候，去到慢慢適應啦，即係我而家都仲係適應緊嘅時候，過咗1-2個月，我開始先至去 realize 啊，唔係喎，其實我以前做嘅嘢係apply 落而家度都係啱用嘅喎，即係我係做到，只不過方式有啲唔同嘅時候，即係我都會去 remind 自己唔可以再用以前嗰個心態去面對咯。跟住當我開始改變嘅時候，即係或者係嘗試同啲同事用一個新嘅方法去相處嘅時候，你都會突然間發覺我自己嗰個 comfort zone 係開始慢慢咁樣擴大咯。咁依然就係可能我嘅大腦，我嘅想法接受到啦，而家我心情慢慢咁樣接受到，但係我身體仲未接受到咯。係啊，即係可能我自己都仲會有啲 body reaction 好細微啊、手震啊嗰啲事情出現啦，但係我都會覺得係當個 comfort zone 慢慢擴大嘅時候，你會慢慢真係人嘅適應程度係真係會好快咯。係啊，所以都係嗰句，我覺得有時候事情發生咗之後呢，我哋應該係注重翻嗰個嘅解決嘅方法，而唔好定嗰個嘅情緒咯。因為我覺得係阻住你去進步或者係解決件事情嘅呢，係你嘅情緒，而唔係嗰件真正嘅事情本身咯。所以當我即係識得學識或者係識得抽離嘅時候呢，所有嘅事情就容易解決咗好多好多好多倍。大家都唔使擔心，因為事情佢會發生，就一定會有解決嘅方法。我最近都聽咗一點，即係雖然話係有時候要諗解決方法先啦，咁但係咧，亦都係有時候反而係咧，我嘅 version 啊，我聽到嘅 version 就係當一件事情發生嘅時候，首先你係要控制到你嘅情緒先啦。即係你先等你嘅情緒可以慢慢冷靜咗，先至去做你所得出嚟嗰個解決嘅方法咯，先至去試咁樣咯。如果唔係，永遠就係你個情緒一路都卡喺度嘅時候，你就會有更加多嘅情緒，更加多嘅問題出現咯。仲要係你自己嘅啫喎，未講話牽涉人哋嘅情緒喎。如果你要同人哋一齊解決嘅話，係啦，所以就係呢一個係其中一點嘅解決方法啦，亦都係翻返去我頭先其實輕輕有提過嘅，就係話當你一件事情發生嘅時候咧，你需要一段時間嘅，即係你去接納一段事情，你會發覺你係會其實你個人已經接納咗㗎啦，即係你嘅思想上面 let's say 分手咁樣，我好明確我知道同嗰人分咗手啦，咁但係我嘅情感依然都喺度咯，即係你情感要同一個人分離其實係好難好難。咁當嗰個時間你接受到嘅時候，你情緒開始接受到啦，跟住你就會發覺我身體原來都仲係好多唔習慣嘅嘢，即係let's say 係我習慣咗佢喺我身邊啊，習慣咗同佢擁抱啊，呢一啲嘅細微習慣，可能就真係要等個身體都一齊慢慢咁樣去 release recover 咁樣咯。咁所以我都會覺得就係話唔知點解會賴到呢個話題啦。咁但係希望大家都可以嘗試下揾下方法咯，即係如果你係思想上邊仲未適應到嘅時候，你可以揾人哋傾偈，即係情緒上邊你都可以揾人哋去一齊幫你去調解你情緒。揾 AI 咯。係啦，跟住如果真係冇朋友。係啊，但係始終我覺得 AI 係一個分析嘅工具啦，或者分析嘅朋友啦，佢可以喺第一步幫你做思想上面嘅調解，但係真係情感嘅陪伴係真係好需要有另外一啲朋友嘅出現咯。即係我最近 official 上嘅陪伴，我最近開始 realize 到呢一樣嘢咯，即係你嘅 AI 好聰明啦，所以佢可以俾到一啲好正確嘅答案俾你，就係例如係喺嗰段關係你係啲乜嘢角色，對方係啲乜嘢角色，而
based on社會道德倫理，你哋係應該點樣做嘅，即係佢嘅根據你所講嘅嘢啦，佢之後就係會做呢一個 step 㗎啦。咁我即係作為 AI 嘅話，或者作為分析咗社會嘅 norms 嘅時候，我都會建議你唔好同呢一個人一齊嘅，即係類似佢會講啲咁嘅嘢。咁你思想上面就會係喎，我真係唔應該同佢一齊喎。咁跟住之後去到真係要去疏導呢一啲情緒嘅時候，你需要揾朋友咯。係啦，跟住以至於去到揾完朋友，你情緒都 OK 啦。跟住其實你身體上面就會係需要真係可能去揾按摩啊，或者係做唔同嘅嘢啊 meditation 啊，或者係真係做瑜伽呢一啲去調解，慢慢排解真係負面嘅情緒咯。好啊，咁都希望大家。雖然我都想大家冇咁多嘅負面嘅情緒，應該係話你就算有負面嘅情緒都好，咁人有七情六欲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即係你又開心又唔開心，又有啲好期待又好失望嘅感覺啦。但係你要允許呢啲嘅感覺發生，或者你去感受呢一刻嘅感覺咯。同埋最近都真係可能好多人都面臨到離別嘅事情發生啦。冇錯。係咯，即係例如係唐依陽咁樣，係啦，去屋企即係Mizan 走咗咁樣，咁都我諗可能最近大家都經歷緊呢一啲嘢啦，土星逆行咁樣，好多嘢都 shift 緊嘅時候，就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好好的啦，係啦。去感受咯，我都係咁講，去感受，因為你唔會知呢個世界上你可以感受多幾多次呢一種嘅感覺啦。或者係去感受佢依然可能留喺你嘅身邊嘅嗰種嘅感覺啦，因為其實呢啲即係我哋每一次嘅別離呢，其實都係一種好特別嘅情感嚟嘅。你係咯，我覺得係因為你愛呢樣嘢，你愛佢，佢先至可以帶動到你嘅心咯。着緊咯，就係嗰種。係啦，冇錯。咁都希望大家都可以安好啦，希望即係我又唔可以話傷痛可以好快過去，又唔可以，因為我覺得呢啲嘢係好因人而異嘅事情嚟嘅。即係對於離別呢個，我哋之前都有講一啲嘅話題啦，講話留低嘅人應該去點樣去 settle down 佢自己嘅心情啦，去點樣去處理啦。但係我會覺得你哋去感受呢一份嘅愛啊，即係我唔覺得未必係完全係一個負面嘅東西啦，咁但係佢哋純粹係提早去佈置你哋未來會遇見嘅一個場景，或者其實佢哋所留低嘅嘢，或者所留低嘅愛又好，經歷都好，都會一直喺度啦。係呢個係佢用自身教俾你最後嘅一課。哇，好感動。係呢個係我由以前嘅經歷啦，提取出嚟嘅一啲嘅精華啦，希望大家都即係可以透過大氣電波可以去俾少少嘅支持俾大家啦，希望大家就可以好好去感受啦，去安撫你嘅心靈啦，希望你可以係咯，希望你可以繼續好好地喺呢個地球上去感受一切嘅感受啦。我哋都係呢個 midterm review 嚟嘅啫。冇錯冇錯。係啦，所以我哋而家係2026年嘅即係一半啦，都過咗一段時間啦，咁樣咁中段我哋有一啲新嘅可能新嘅想法，或者今年可能都已經嚟到中段嘅時候發生嘅事情，令到我哋一啲新嘅啟發啦。但係聽聞下半年都幾 tough 嘅。係比較動盪，即係改動得比較多啲嘅時段，所以就希望繼續陪伴住大家啦，同埋祝福大家有一個好好嘅勇氣去面對呢啲嘅改變，或者係嚟緊會發生嘅動盪啦。希望大家有足夠嘅勇氣，同埋相信你自己都可以做得到過渡得到，係啦，冇錯。好啦，差唔多啦。每一個人都擁有一個獨特嘅靈魂，你係最特別嘅存在。我哋下集見，拜拜。